好，hello，咁嘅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個頻道啊，我又係開濤。咁咧今日咧，我哋咧，我上個禮拜五買嘅拼多多，今日都終於都到咗啦，只係用咗4日嘅啫就到咗啦，唔使一個禮拜就已經到咗啦。咁你哋可以估下我今次又喺拼多多嗰度買咗啲咩啦？都係淘寶嘅朋友嚟嘅，一齊入拼多多，其實都係。好，咁我今日買嘅就係呢個啦。你哋可以估下入邊係咩嚟嘅？咁入邊就係好啦，就係呢個咁嘅充電寶啦。係啦，就係充電寶啦。咁佢有一條線啦，就係 USB 去 Type C 線啦。仲有一個產品嘅說明書，就仲有呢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拆開佢啦喎。好啦，我拆開咗啦。今次買嘅係藍色嘅，係星星藍嘅。咁我哋而家拆開佢俾你哋睇下，其實點樣嘅啦。打咗，佢就係咁樣啦。就係咁咯。開開入邊又有 micro USB、Lightning 兩線同埋一個 Type C 同埋呢個 USB 嘅。呢個咧係直接攞到我嚟插呢個充電寶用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結束。如果中意睇我電片，我請各位撳個讚，唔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、開完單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